歡迎嚟到夜貓子唔瞓塔羅占卜頻道。咁今日呢，有啲特別，想話用廣東話同大家拍一期，睇下大家對於廣東話占卜嘅 video 嘅反應係點樣。如果中意嘅話呢，可以留言俾貓子，咁貓子就會繼續拍廣東話系列噶啦。咁今日嘅主題就想做一個好簡單嘅快占嘅，就係一個 yes no question 啦。咁你哋心裏面諗一個問題，我會直接俾一個簡單直接嘅答案俾你，係 yes 定係 no 嘅。喺大家面前有3組水晶指示物嘅，第一個係月光石啦，好似燈泡咁樣。跟住呢，第二條就係一個老礦嘅草莓晶。跟住第3個就係我最近先入手嘅一個金泰晶嚟嘅。從左到右分別係1、2、3，咁大家可以憑住第一直覺選出同你哋最有感應嘅嗰一組，我哋分組見咯。歡迎選到第一組月光石嘅 BB， 咁對應嘅卡牌係鎖匙。咁我哋先嚟做一個能量對應啦。見到呢一組嘅 BB 呢，心裏面問嘅呢一件事情，其實對你哋跟住落嚟嘅人生係非常關鍵嘅。咁有見到呢一組呢，有問緊感情方面，似係暗戀啊，會唔會復合啊？有冇新嘅桃花啊？咁嘅呢方面嘅問題嘅。跟住呢，有見到問事業、學業方面嘅，只係話你哋依家等緊某一個 offer 啦，可能係學業上嘅、事業上嘅一個好關鍵嘅 offer 啦，或者問緊一次決定命運嘅考試成績啦，或者話呢個你哋係工作上面嘅一個項目，究竟推唔推進到啊？咁樣，跟住又或者想知你哋依家行緊嘅路係咪適合你哋自己噶啦？跟住有見到有啲朋友就係問緊一啲財富啊、個人成長方面嘅。有見到話一啲 BB 正搞緊一啲副業啦，就想知道究竟係適唔適合啊，搞唔搞得成啊咁樣嘅。如果有對應到嘅話，咁我可以繼續睇落去啦。如果冇嘅話，都可以睇其他組別嘅。呢個係一個大眾占卜，咁只供娛樂參考，請理性看待。好，咁我哋依家嚟解牌。咁你心裏面諗嘅嗰件事答案究竟係 yes 定係 no 呢？咁呢一度貓子俾你嘅答案係一個 big yes 嘅。咁但係話呢個 yes 唔係話順風順水直接到你嘅手裏面。首先我哋可以睇到第一張牌出現咗一個狐狸啦，就代表你問嘅呢個事裏面依家其實存在一啲 something wrong， 一啲唔係好對勁嘅位嘅。呢個代表住有可能你目前用錯咗方法啦，又或者你身邊嘅人對你隱瞞咗一啲嘢嘅，就係可能俾人俾人呃住啊，或者係一個粉紅色嘅泡泡裏面啊咁樣。跟住我哋第二張牌，我哋見到棺材。棺材其實配合住第一張牌嚟睇呢，就係話呢一種咁嘅唔好嘅狀態呢，即將要結束啦。一個錯嘅路徑啦，一個被欺騙嘅環境啦，人或事啦，咁樣嘅一種唔好嘅嘢即將要結束啦。咁都代表住一樣嘢，就係你喺過程中其實會經歷住一個少少嘅震動期啦。譬如你會突然間發現某樣嘢行唔通啦，或者係某一段唔健康嘅關係必須要斷開啦咁樣。跟住我哋見到最後一張牌係太陽，呢個係最關鍵嘅一張牌，代表前面嘅嗰啲唔好嘅障礙通通都會最後邁向一個巨大嘅成功，係一個好明朗嘅一張牌啦。即係代表住你諗嘅呢件事最終呢就會係有一個令你又開心又圓滿嘅結果嘅。咁如果你係問感情嘅話，總結嚟講呢，就係你前面可能經歷
住冷戰啦、斷聯啦，或者你即將要結束一段關係啦。但係呢，會見到呢件事最後嘅結局呢，有可能係你哋兩個人即係真誠咁相待咁樣喺埋一齊啦，感情升溫啦，又或者話你係會徹底結束你之前嘅一段比較內耗嘅關係啦。遇到一個好似太陽一樣咁俾到你能量、俾到你溫暖嘅正緣啦。咁如果你係問事業啊、學業啊，咁呢就係話可能你之前嘅一啲工作啊，你選擇咗辭職，又或者係轉換方向，又或者係跟緊個項目呢，就唔係咁順利啦。但係呢，睇牌面呢，就感覺得出呢一個絕對係一個好事，因為呢，接下來你就會如果你心裏面嘅答案係問緊你之後嘅新工作，又或者係新項目點樣，其實佢會講你即將迎來嘅係一個極其成功好順利好啱你嘅一個新機會咁樣嘅。咁呢一組嘅解讀就到呢度啦。如果中意嘅話，可以俾貓子1鍵3連加關注，你哋每個關注對我嚟講都非常之重要嘅。咁如果你哋中意粵語嘅版本，都可以留言俾我，咁我會繼續做多幾期粵語咁樣啦。好啦，我哋下次再見。歡迎選到第二組嘅 BB， 咁第二組選嘅係草莓精，對應嘅卡牌係屋企啦。咁我哋先嚟做一個能量對應，見到呢一組 BB 心裏面可能問緊嘅有關於一啲感情婚姻嘅問題啦，譬如話可唔可以同到對方同居啊？跟住呢一段感情行唔行到婚姻啊、組織家庭呢？咁又有問緊有關於屋企人嘅一啲嘢啦，跟住有見到問事業學業相關嘅 BB 嘅，有問緊話可唔可以收到一啲 offer 啦？咁有見到一啲 BB 呢係做緊一啲有關房地產啊、室內設計、建築等等相關嘅行業嘅。咁亦都有見到可能有搬家嘅能量啦，譬如要唔要買樓啊？要唔要裝修啊？咁樣等等嘅。跟住呢，可能有啲 BB 諗緊可能包括買樓啊、買房、租房、搬家、裝修等等方面都有比較大嘅能量嘅。咁呢，有見到有啲 BB 係問緊一啲理財究竟要唔要做啦，跟住又有啲 BB 問緊話可唔可以有一段安穩嘅感情啊，或者係一份安穩嘅工作咁樣嘅。咁呢段能量對應就到呢度啦。如果有對應到嘅話，就可以繼續睇落去；如果冇嘅話，都可以睇下其他組別嘅。呢個係一個大眾占卜啦，僅供娛樂參考，請理性看待。咁呢一個你哋心裏面嘅問題係 yes 定 no？ 我會話係偏向 yes 嘅。呢一個有啲似一個有驚無險嘅 yes。咁首先逐個嚟解牌啦。首先出現咗嘅係一個男人同老鼠，可以見到呢，過去你哋一段時間裏面都令到你感到好內耗嘅。無論你問嘅係感情，特別係對方可能係一個男性啦，定係你問嘅係工作或者生活，其實呢樣嘢呢都令你好內耗，好多焦慮同好多自我懷疑嘅。佢可能消耗緊你嘅精力啦、金錢或者耐性啦，令你覺得你做過呢樣嘢係咪快要唔得啦咁樣。但係最後出現咗一個四葉草嘅能量，四葉草代表住幸運啦，
代表住一個轉折啦，一個小確幸啦咁樣咯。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嚟自於一個你比較意想不到嘅契機，但係同時可以幫你順利渡過難關嘅咁樣。但係都可以見到依家嘅你哋真係日日有啲擔驚受怕、胡思亂想啦。但係呢，我喺呢度都同各位 BB 講話，想俾啲信心你哋嘅，就係最後四葉草嘅幸運係一定會降臨噶啦。咁呢一個快占嘅video 就到呢度啦。咁如果你哋中意貓字嘅話，可以俾我一鍵3連加關注，你哋每一個關注對我嚟講都非常之重要嘅。如果你都中意一個粵語嘅一個粵語嘅嘗試嘅話，咁可以留言俾我啦，我就會繼續出多幾期粵語嘅。歡迎選到第3組金太晶嘅 BB， 你哋對應嘅卡牌係雀仔。咁呢，我哋依家嚟做一個能量對應，有見到問緊感情，大機率係處於曖昧期啦，一啲網戀啊、異地戀嘅能量好高嘅。咁呢，都有可能問緊前任啦，斷連咗一個關係咁樣啦。跟住喺事業學業方面呢，見到有啲 BB 呢，可能經歷完面試或者係面臨咁即將要面試啦，又或者見到一啲談判啦、開會嘅能量啦。有啲 BB 可能係做緊銷售啊、公關、自媒體客服咁樣嘅，有啲 BB 佢可能最近等緊一個好重要嘅 offer 通知啦。喺學業方面呢，見到有啲 BB 係最近經歷完一個語言考試，雅思托福4、6級啊，或者等緊某個學校某個專業嘅 offer 嘅狀態嘅。感受到有啲 BB 咧，最近係有啲輕微嘅神經質同埋焦慮啦，思緒好亂啦咁樣嘅。咁如果以上講嘅嘢有對應到你哋嘅情況嘅話，可以繼續睇落去。如果冇嘅話咧，可以揀其他組別。呢個係一個大眾占卜啦，僅供參考，請理性看待。咁我哋依家嚟解牌啦。首先，如果問 yes no 嘅話，我會更加偏向一個 no 嘅答案嘅。我會覺得係繼續行，咁前方可能係一個死胡同啦。短期內咧，好難見到你期待嘅一個進展嘅。首先啦，第一張牌係9。如果你問嘅係一個事業學業，咁我會話呢，你本身對呢樣嘢呢都幾有信心嘅，又或者有人係背後支持你噶啦，有你嘅感情呢，我諗都係一段一個比較忠誠啊、比較安穩嘅關係咁嘅。跟住我哋慢慢行到一個高塔，就見到話呢樣嘢有啲卡住咗啦，卡住喺半空中，唔上唔落咁樣啦。跟住最後一張牌呢，係出現咗一個山，一個山代表住係你當前好難跨越嘅一個障礙啦。如果係話一啲異地戀啦，現實條件比較大嘅差距啦，即係佢代表住一個現實層面上比較難跨越嘅一個鴻溝咁樣嘅。跟住呢。首先我覺得話呢一組 BB 話唔使話覺得聽到個答案係 no 就覺得好失望或者點樣。其實呢，我哋呢啲快占問嘅都係一啲好短期嘅能量，可能係即係1到3個月比較有難啲嘅推進啦。但係我永遠覺得話占卜呢一樣嘢呢，係只係你當下能量嘅一個參考啦，但係可能當你做咗一個同你當下唔一樣嘅心態嘅改變，或者一啲行動上嘅改變，咁結果都會隨之改變嘅。咁如果想深入了解或者想更詳細嘅話，都可以揾貓字私占嘅。係啦，咁今組嘅解讀就到呢度。如果中意貓字嘅video 嘅話，記得一鍵3連，跟住關注貓字。咁你哋每一個關注對我嚟講都好重要啦。同埋如果
你哋都中意聽粵語嘅 video 嘅話呢，都可以留言俾貓子，咁貓子會嘗試多做幾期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